講起東莞，一個不得不提嘅景區就係松山湖啦。呢一個地方亦都係國家4A 級嘅旅遊景區，以嚟嘅風光被東莞人票選為莞入新百景之首。嚟到東莞作客，一定會帶大家嚟嘅松山湖。四周圍都睇到湖光水色，每一段路都經過精心設計，有唔同嘅主題。茂密嘅森林，空曠嘅自然景觀，涼快而舒服嘅郊遊路徑。煙雨清脆，仲可以睇到江南3月嘅美景。咁靚嘅風光，松山湖呢度嘅樓價亦都係東莞之冠，豪宅別墅林立，人與大自然完美結合，簡直就係城市中嘅綠洲啊！一個咁靚嘅地方，絕對值得推薦俾大家，一齊跟住我嘅足跡，帶大家一齊遊覽一下啦！請大家訂閱 David 大衛嘅頻道。你嘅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Hello， 大家好，我係 David。嗱，睇到出邊咧，今日咁好天咧，最啱咧，今日就係去郊遊噶啦。咁講起東莞咧，最出名嘅景點咧，莫過於一定係數到松山湖噶啦。呢個地方咧就係國家4A級嘅景區嚟噶，超大超壯觀嘅一個湖啦，華為歐洲小鎮啦嚇。咁自從上次落大雨敗走咗之後咧，今日再想重返一次嘅。大眼珠松山湖。嗱，呢度咧就係松山湖嘅地圖啦，見到個面積係非常之大，勁大個湖嘅。呢個地方就好多創科基地匯集嘅一個地方嚟嘅。松山湖啦，我哋上次嗰個入口就喺呢度嘅。咁但係我上次揾咗當地嘅朋友帶我行咗一次咧，佢又話呢個入口入去呢就仲多嘢睇嘅。呢個位係第一個落車點啦，跟住上面呢度呢，仲有一個萬達生活廣場嘅，都拍攝呢個松山湖，介紹俾大家認識。咁同埋呢，今次有備而戰呢，就帶埋呢個航拍呢，就影下呢個高空鳥瞰圖呢，俾大家欣賞一下嗰度嘅美景啦。加上今日天氣咁好呢，事不宜遲就立即出發啦。已為你開全程34.6公里。咁由虎門站過到去呢，其實都好近啫，34公里，45分鐘就到噶啦。即刻出發啦！開始導航，左轉。真係客仔一出到嚟又落翻雨啦，天陰陰，哇！搞咩啊？咁大雨嘅，唔通個天都唔想去松山湖？大嶺山松山湖收費站10蚊雞到啦。嗱，呢度就係松山湖嗰個西南嗰個入口啦。上次就喺呢度入嘅，不過呢，我發覺呢度入係唔係咁好嘅，唔係咁理想嘅。我哋要下一個入口啊！我哋西北少少嗰個入口呢，啲景觀仲靚嘅。順住路一路行啦，去到差唔多中間個位置。好彩嚟到呢度咧，開始停雨啦，咁差唔多要駛入去噶啦。呢度都係一個入口嚟嘅，咁有好多人泊啲車喺呢度嘅，因為呢度都入得嘅。呢度入去啦，旅遊巴都有，好接近啦，就快到啦。嗱，跟翻地圖咧，就係呢個入口入去嘅。請小心駕駛，接近目的地。呢度入去。右轉。不過今日平日啊，入邊有好多車位嘅，吉咗喺度嘅，盡量兜個圈啦，去到入口處嗰度停車會比較好啲啊！呢度。好，搞掂。睇翻而家停車真實確立嘅位置啦，其實就喺松山湖有3節嘅，呢度有1節、2節、3節嘅，咁而家喺第2節嗰個位置嘅呢一個位置嘅，準備好我哋就出發啦。最緊要啦，帶埋呢隻航拍機。哇！上次去錯點嘅，今次呢個點咧係上次有個東莞嘅朋友帶我嚟嘅。停車處呢度咧就係入口啦，咁見到咧會有單車租噶，同埋有電動車租噶。有2個入口咧，有服務站嘅。我哋而家個所在地就係松山湖煙雨大河路呢個山莊入口嘅。呢度就係租用嘅單車啦，都係屬於波浪山莊嘅。咁呢個位咧都好多東莞嘅人咧都會嚟呢度踩單車，成個湖咧好長啊，即係等於我哋去大美督踩單車一樣啦，好熱門嘅一個單車地方嚟嘅，亦都有啲即係家庭車啦、單人車都有嘅。咁入口處呢度咧亦都有個便利店啦、服務站，呢度就係自行車租賃位置啦，好多單車租。嗰度仲有啲3人車啊，租單車就要俾押金，雙人車
有家庭車吧？這裡這邊有，這個在路口沒有。這裡就有。嗯。明白明白。呢度係冇家庭車嘅，咁行兩步呢度就係廁所啦。再繼續向前行啦，停車場入口呢度啦。隔離呢度咧就係松山湖啦，勁快嚟到啊！嗱，好彩嚟到咧都仲係陽光普照啊！如果唔係就大失所望。睇一睇呢張地圖先啊！我會將佢分做3節嘅，上面嗰節啦。我哋而家喺第2節嘅頂部嗰度咧，呢度都有好多睡蓮池啦，好靚噶。佢都有啲著名景點，譬如啲情人灣啦、月牙灣啦，同埋風鈴木。呢度就係啲介紹啦。我哋所在位置咧就係松湖煙雨景區，就係松山湖生態景區核心區啦，有8平方公里淡水湖為核心嘅，咁建構咗成30幾公里嘅濱湖路啊，俾大家踩單車一流啊！呢度就係條線有曲折蜿蜒啦，親水湖嘅岸線嚟嘅，咁亦都係被選定為管人啊，東莞人管邑新8景之首，市民最熱愛嘅10大景點之一啊！3月份嚟係最靚嘅呢度，同埋清晨時分雨際紅出時分就最具江南煙雨嘅神韻啊！所以大家見到呢個景點真係唔可以唔介紹啊！即係成個東莞嚟講啊，即係叫最出名啊嘅一個景區嚟嘅。呢度就係松湖煙雨國家4級旅遊景區，由呢個入口入去啦。哇！成個湖真係超大超靚，又有線條尾，真係超正。行過嚟望一望先，一大片嘅湖景，同埋即係成個湖咧係好有線條尾嘅，一路曲折蜿蜒咁啦，好正呢個地方。好彩今日天公造美啊，不過有啲曬咯。如果晏晝時分咧冇咁曬咧，嚟踩單車簡直一流啊！咁同埋呢度啲樹木咧係修葺得好靚嘅，大家留意下呢度啲花花草草啊，都用咗好多成本嚟打造嘅呢個4級景區嚟㗎。俾大家睇下呢個湖啦，可能大家未睇到咁清楚啊！呢度就係東莞人最愛嘅景點之首嚟㗎，真係超值得嚟，又唔使錢，泊車好似都唔使錢㗎。仲有部洗地車。呢個景區咧都叫做4級咧，定期都有人打理路啊，所以係超乾淨㗎。樹就更加唔使講啊，悉心栽培過嘅，修葺過嘅。呢條路幾靚啊！一條路左右兩邊都睇到湖景嘅，真係又正又浪漫。呢度放航拍得好靚，不過我都唔打算喺度放住先，邊放可能仲靚啲。咁我上次經過呢一個位咧，係超多燕子咧喺度左穿右插，好靚嘅個風景。但係今日就見唔到啦。咁啲男人咧就挨住棵樹咧喺度唞涼都幾舒服㗎。彎彎曲曲嘅路超靚，哇！仲有好強勁嘅船鳴聲，夠晒醒神，夏天嘅感覺啊！再走過嚟呢度咧，就係一大片嘅睡蓮池啊，睡蓮池。帶大家過嚟望一望啦。你睇啲睡蓮，紫色同埋粉紅色幾靚啊！荷花同睡蓮都係蓮花嘅一種嚟噶。咁但係睡蓮咧，佢嘅特徵就係啲葉咧係會掂住水面嘅。荷花啲葉就離開水面嘅。大家可以影相欣賞下呢度啲睡蓮花啦。原來仲有白色嘅喎，有粉紅色，又有紫色，好靚。揾個陰涼嘅位置咧，先喺度玩航拍機。帶咗航拍機拍呢一段俾大家睇啦。我哋而家朝住松山湖嘅北面呢，逆時針行一個圈俾大家睇嘅。咁嚟到第一個點呢，同大家先欣賞下呢一個嘅睡蓮池先啦。從高空睇呢，睡蓮池嘅密度呢非常之高噶，而且每一塊葉片呢都係好完整、好靚嘅一個睡蓮池。呢度就好啱啲龍友啊，或者大家呢手機 zoom 喺度影啲睡蓮呢，好靚噶。同埋耐唔耐呢，大家都會見到一啲雀鳥呢喺度覓食嘅。睡蓮嘅葉片咧，直接鋪砌咗啲台階咧，俾啲雀仔行噶。睇到啲動物同埋植物之間嘅互動啦，即係細心觀察咧，其實都幾有趣、幾好玩嘅。影完睡蓮咧，就去翻我哋頭先行過嚟嗰段路啦。松山湖北面呢一個湖咧，叫做松湖煙雨啊。頭先簡介大家都睇到啦，佢可以話係成個松山湖生態景區咧嘅一個核心片區嚟嘅。咁我非常之欣賞咧，就係佢路嘅設計上面啦。蜿蜒曲折啊，好有線條美噶。尤其是呢段路啦，左右兩旁都睇到湖水呢，四方八面有開揚空曠呢，真係分外恬靜噶，好正嘅一個地方。呢度咧都係好多人影相打卡嘅位置嚟嘅。
大家睇到啲水波同埋啲漣漪呢，望到啊，心情都特別舒暢噶。同埋呢段路呢，原來係唔可以順時針咁走嘅，一段路係維修封鎖咗嘅。所以我哋今日呢，主要朝住北面呢，順住行一段路仔呢，就完噶啦。好啦，飛翻嚟繼續今日嘅行程啦。好，無人機就影咗呢個區域啦，再順住行落去啦。嗰度都好靚噶，哇！呢幅石像雕塑叫月光光，肥到一節節咁啊！呢度嘅音量好多啦，好舒服喺度。你會見到呢度咧會有啲行人徑可以上上面嘅，亦都有一啲單車徑。呢個位咧俾單車踩嘅，有啲電動嘅，好似唔使自己踩都得嘅。如果黃昏嘅時候咧冇咁曬咧，啲情侶坐喺呢啲位上面咧，對住個湖景啊，都真係幾浪漫噶。咁啊湖咁清潔咧，都有賴呢一班嘅清潔工人咧，定期清理垃圾嘅。呢啲都係工人清理垃圾。咁呢度啲樹咧勁茁壯、勁高喎啲樹。哇，仲有啲海鷗喎，好靚啊！振翅高飛，飛緊過嚟。我部車啊，海鷗啊！成個松山湖咧，主要就係靠一間華為撐起嘅啫，其他都係啲細嘅企業。哇！睇下啲湖水，真係好靚啊！睇住啲湖水喐動，好涼爽啊！海浪咁嚟到呢一度咧，見到嗰度咧有一啲中國特色嘅橋啊。呢度咧就叫做情人灣，有一啲介紹。我哋頭先就喺呢個卡帕位啦、瑞蓮池啦，經過月牙灣、情人灣，呢度就係情人灣啦。再順住行就煙雨亭啦，同埋荷香水社、虹橋、桃花島，順住行落去啦。準備行呢條情人橋啦。呢度亦都有啲荷花啦，情人橋。咁仲可以睇到呢，水底啊有啲魚噶。呢度啲荷花池又麻麻地嘅，都謝得七七八八噶啦。順住嗰度行過嚟咧，其實都行咗好多路啊。呢度就放第二點嘅航拍機啦。首先拍攝一下呢一條情人橋先啦，其實都幾靚噶，幾具有傳統中國特色嘅橋啊。同埋橋嘅設計咧，好接近湖水啊，即係同情人喺度談情嘅時候啦，又望下啲湖水啊，其實幾舒服、幾涼爽嘅。橋與橋之間又夠晒長呢，冇人打擾，夠晒浪漫。我哋陣間離開情人橋，順住行落去呢，大家會見到一大片嘅森林噶，好有線條嘅美感啦。一個島形，又係栽種咗超茁壯嘅樹木啊，都好靚嘅。後邊仲隱藏咗啲樓盤喺後邊，同埋如果再順住行落去呢，下邊會開始見到啲別墅噶。睇到佢哋設計嘅原意咧，將人類居住啊同埋大自然咧互相融合埋一齊嘅設計出嚟咧，仲要互不打擾咧，完全冇違和感嘅。下底嗰度咧仲有個涼亭啦，同埋一啲好靚嘅樹咧，係栽種咗喺啲淡水湖裡面嘅。翻返嚟呢度咧，大家睇到背後咧有好多樓盤咧，與咁靚嘅國家4級自然景觀同大自然融為一體，松山湖呢度嘅樓價咧都係成個東莞咧數一數二貴嘅地區嚟㗎。綠化度極高，加上鳥語花香，又超乾淨。嗱，你會見到我哋頭先就喺呢一個位置落車嘅，跟住呢，我哋就逆時針咁兜一轉呢個第一節嘅松山湖啦。跟住呢，上面其實有個萬科生活廣場，呢度呢就可以食下嘢，補給一下，去下廁所嘅。跟住我哋再順住一個圈呢，兜翻落去下低呢，去翻嗰個攞車嘅位呢，就完咗今日嘅行程就算噶啦。因為成個松山湖其實好大嘅，第二節嗰度先大啊，呢度勁大面積啊，即係要踩單車先可以行得晒。如果唔係呢，行到天黑都行唔完。咁仲有第三節就少啲嘅，呢度冇咩睇嘅呢個就。咁我哋今日主要就玩第一節啦。好，順住行落去呢，走一片森林嘅，繼續行落去啦。咁呢條徑呢，就真係老少咸宜啊！又舒服又涼爽，又唔辛苦，又唔使上山，平路嚟嘅，家樂徑嚟嘅，大陸叫做綠徑啊，好舒服喺度。耐唔耐經過呢啲伸延出去嘅位置呢，可以喺度打卡影相啊，影埋個湖景都得嘅。哇，嗰啲係咪叫杉樹啊？好靚嗰啲，呢度影相都好靚。再行埋落去啦，呢度見到咧每段路咧唔係清一色嘅，佢哋有佢哋主題特色嘅。頭先嗰段咧就情人橋啦。做緊咩啊？呢個呢啲咩嚟㗎？呢啲鹹草，哦，好得意啊！啲樹咧係種喺水底下邊噶，跟住咧佢個徑底部咧係特別肥大嘅，
好得意呢啲樹。咁行到嚟呢度咧，就會見到有洗手間啦，可以去廁所。隔離嗰度仲有個湖啊，佢先去個湖度睇一睇先。哇，勁大個湖！哇，好靚好靚，好靚嘅漣漪啊！呢度咧就係全部都別墅嚟嘅，超寫意、超有錢先住到呢啲地方。因為松山湖啲樓價係唔平噶，都可以話係成個東莞啦數一數二貴嘅地區之一嚟嘅。我影一影呢個風景啦，真係超靚，俾大家欣賞一下啦。咁翻去嗰個湖邊嗰度咧，呢度咧有條橋之餘咧，隔離仲有個涼亭嘅。位置嗱，涼亭叫做煙雨亭啊。跟住呢度咧就可以睇到啲樹，哇，好得意啊！哇，好特別啊！啲樹咧，啲根係會生出水面嘅，你睇下幾誇張。佢唔係深入泥土喎，而且啲樹咧會生咗啲果實嘅。好，繼續行落去啦。有冇人知呢啲係乜嘢樹咧？係好多果實，荔枝樹啊！最近咪好盛產荔枝嘅，全部都係荔枝樹啊！徒手就摘到啦。雖然佢就話咧，就要愛護呢度啲環境嘅，就唔可以釣魚啦，唔可以游水啦，亦都唔係咁好摘呢啲樹嘅。不過我啲 friend 成日都過嚟呢度釣魚同埋捉魚，都話冇乜人理嘅，即係你唔好咁過分就得噶啦。咁同埋咧，經常都見到呢度咧好多人摘荔枝噶，徒手就摘到一抽噶啦，好鬼過癮。你睇下幾靚啊啲樹，哇！呢棵樹勁高。不過而家啲荔枝仲未熟透，等佢再生多啲咧，就個個爭住摘噶啦。喺水上面生嗰啲樹都好得意，我都唔知叫咩名。有冇人知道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啊？咁同大家介紹一下先。咁呢段路呢，我比較中意嘅。睇翻頭先嘅簡介呢，呢段路叫做煙雨亭啊。特別中意呢，就係佢啲樹啊，栽種咗啲湖水下低嘅，跟住呢樹嘅形態又好靚啦，成個畫面啊，充滿住詩情畫意嘅感覺。畫面上睇到呢啲樹木嘅茂密程度啊，真係好高綠化度，空氣超好噶。叫得做煙雨亭呢，當然就有佢嘅意思啦。記唔記得頭先我哋入嚟嘅時候呢，有啲簡介可以睇到嘅，波光煙雨，清脆流動。所指嘅煙雨呢，就係江南3月份嘅美景啊！呢度一樣體驗到呢江南山水嘅感覺，樹影婆娑，風暖綠樹倒影湖底。仲要周圍種滿咗綠意嫣然嘅荔枝林啊！再加上呢，我哋頭先走過呢段路啦，會見到開始有好多嘅樓盤別墅嘅，將人類生活同埋大自然完美結合。咁松山湖啲樓盤呢，都係超級靚啊！我都影一影啲獨立屋啊、別墅俾大家睇下啦。森林入邊嘅石屎森林啊！好啦，咁呢一段路就影完俾大家睇啦，繼續今日嘅行程行埋落去啦。再行埋落去啦，我見到呢度咧有啲東莞市服務驛站啊，圖書館嚟喎，原來係，同埋可以入去唞涼啊，最緊要係24小時開放。好，又行過咗一段路啦，下一段嘅主題係啲乜嘢呢？出翻嚟大馬路啦，一大片都係豪宅區嚟嘅呢度，人傑地靈，全部都係成片森林包圍住嘅豪宅，超靚。真係唔怪得松山湖啲樓咁貴啦！一落街就係咁大個4A 級風景區。我喺東莞住一排咧，都發覺呢度啲山水係好靚嘅，同埋建設得好靚，鋪好晒啲路啦，都執得好靚啦。不過呢，有樣嘢唔好嘅就係，通常你都要有車先方便嚟到呢啲地方。即係我都去過大嶺山啦，去過水簾山啦。交通工具搭巴士好似好少見到，定係我冇乜留意呢？大陸人嚟講啦，如果去郊遊嘅話，多數都係揸車或者揸電動車去玩㗎啦，就好少話會搭巴士，一係就叫滴滴過嚟。種緊嘅辣杜鵑啊，深圳嘅市花未開嘅。呢度就係濱湖路啊，深源路嘅右邊嘅。咁再睇埋落去啦，嗱呢邊呢就係荷香水榭啊。呢個位置啲樹木咧又有啲特別喎，好似啲紅樹林嗰啲樹咁嘅。喺呢個風景望翻過去頭先嗰啲水杉咧，嗰啲好高嗰啲樹咧，好靚嘅，呢個 view 到超舒服。嗱，行到呢度咧，見到對面咧，
原來呢就係東莞松山湖海悅酒店嚟嘅。再行落去就係荷香水舍同埋海雕塑呢，睇埋佢啦。跟住好快就可以去到我哋補給位置啦，萬科生活廣場噶啦。嗱，海悅酒店同埋科城展覽館呢度呢，又有條小路呢，可以行落下低，靠近啲湖水嘅。勁大棵樹啦喺度，係啲荔枝樹啊。上次見到呢度好多人摘荔枝食嘅，呢度摘晒咯，成棵都真係摘晒，俾人摘清光喺度。一熟嘅時候呢，大家要把握時機過嚟摘翻2粒食啊！嗰度冇咁過分啊，係唔應該摘嘢食噶。再順住行落去啦，見到前面有隻牛啊，呢係啲鬥牛嗰啲牛嚟喎，好強壯啊！我見到勁大片嘅荷花池，呢個係重點區域嚟㗎。喺呢度呢，就係荷花水謝啊，呢個位，跟住就見到虹橋㗎啦。即刻落去望下啦。松鶴亭、再力花，呢啲就係再力花啦，紫色好靚。哇！呢度先誇張，呢度係荷花水謝。順住呢條橋行過去啦，係個超大嘅涼亭啊，就一於喺度玩無人機啦，一大片嘅荷花池。不過今日嚟睇呢啲荷花冇咁靚，上一次嚟睇靚好多。嚟到呢度呢，差唔多係終點站咁滯啦。咁大家見到每一段路呢，都會有佢哋嘅主題特色嘅，就唔會話成段路呢都係一式一樣咁悶嘅。每段路呢都係經過精心設計啦，亦都有佢主題啦、栽種嘅樹啦、點樣鋪排啦，所以大家行呢條松湖煙雨呢，完全唔會覺得悶嘅。頭先經過嘅一個煙雨亭啦，係我比較中意嘅地方啦。跟住另一個必到嘅點呢，就係呢一個荷花香謝啊。咁睇到佢設計嘅特色呢，就係一段路呢行去中間嘅涼亭上面啦，跟住四周圍都係湖水之下呢，去欣賞呢一啲咁茂密嘅荷花一大片嘅。咁但係今日所見呢，其實都係未到最佳觀賞嘅時機㗎，因為都有啲空間呢係未填滿㗎，同埋啲荷花開始都謝啦。如果等佢收葺完之後呢，呢度仲更加壯觀添啊！有啲近距離嘅角度呢，只有無人機先影到俾大家睇嘅。大家欣賞完航拍之後呢，呢個荷花水舍真係好誇張，啲荷花多到密到好誇張。不過呢，就可能好難打理啊，而家好多都謝晒啊。遲啲佢如果佢鋪靚晒呢度嘅話呢，仲誇張仲靚嘅。我上次嚟嗰時都好靚，呢度都有啲海芋花。咁啊，虎門公園呢都有呢個荷花池嘅。早2個月去呢，謝晒嘅，最近先去完之後呢，全部鋪滿晒超絕壯嘅荷花嚟，超靚。所以大家要睇嘅時候都要睇佢幾時鋪靚呢啲荷花先至過嚟。鋪靚晒之後呢，呢度係好震撼，咪睇下呢度密度多到呢，一定要過嚟呢度參觀啦。呢個係荷花水舍。好，咁呢度呢，又係一個湖呢，又係有啲豪宅啦，俾大家欣賞一下啦。啲漣漪幾靚啊！再加埋啲豪宅。呢段已經屬於私人路噶啦，一路行過咧，成日都見到有啲人喺度釣魚嘅。呢個湖已經係私家嚟嘅，可以釣魚嘅。呢條橋啊，唔通就係叫做虹橋？呢個藝術品叫做海啊，打卡必到嘅虹橋。呢條橋都好靚噶，打卡喺條橋度望出去，啲豪宅區咧就仲靚。咁見到豪宅區嗰度仲有一紮嘅荷花嘅，超誇張。呢啲就私人嘅莊園嚟嘅，呢啲都係好靚。咁望過另一邊就係松山湖啦，差唔多到盡頭噶啦，就可以補給噶啦。呢一段路呢，就特別多啲樹呢，係沿住啲岸邊山嘅。咁大家都可以好近啲湖水呢，行呢啲路徑仔嘅，都好陰涼噶。啊，沿途嘅第3個廁所喺呢度，呢度就比較平坦啲嘅。隔籬呢度又有啲新起嘅豪宅啊，未有人入住啊，係一齊過嚟望下啦。別墅啊，成扎都係冇人住過嘅痕跡。東莞智慧城市無廢，咩係無廢城市啊？就係冇廢物咯，呢度景區無廢，工業無廢，工廠無廢，機關無廢，酒店無廢，全部都行綠色。東莞市啊，入選咗全國啊無廢建設名單入邊啊，亦都係一個無廢園區嚟噶。即係沿途大家睇到啲風景都好靚嘅，呢度係咪一啲垃圾都冇呢？超
超乾淨。應該係呢段路嘅最後一個景點咧，就係桃花島啦。呢度喺陸地嘅中央呢度咧，就種咗個又係荷花池。嗱，圍住呢個地方就好似一個島咁，不過啲荷花就謝晒。今日嚟睇就麻麻地嘅。後尾見到啲馬路都有啲車經過，呢度就係萬科廣場。最後一段路行埋佢啦，涼亭可以休息一下嘅。咁留意翻咧，有啲路段係封鎖咗噶，譬如頭先我哋咪咁樣兜咗個圈嘅，原來我哋唔可以咁樣逆走喎，呢段路係維修緊嘅。係啦，咁有啲路段呢啲咧都係俾人封鎖咗嘅，咁大家就要留意啦。呢度就係終點啦，好快就帶大家行完一圈啦。唔知大家覺得呢個松山湖又靚唔靚呢？呢個地方亦都係東莞人覺得最靚嘅一個地方。如果你話景區嚟講嘅話，首選介紹咧就係呢一個地方啊！行過一次我都覺得好靚，所以我都想推介呢個地方俾大家嘅。被選為管邑新8景之首啊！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地方啦。睇下遲啲有冇機會咧，再去埋第2節呢度啦。我見到都有啲呢個瑞航三友都好靚個景，日落景都好靚。成個松山湖咧行完一節啦，而家就上去嗰個萬科生活，即係嗰度咧就同大家飲杯嘢啦，咁就結束今日嘅行程噶啦。萬科生活廣場有好多嘢食同埋好多飲品嘅。商場有麥當勞啦，仲有來雪之茶、肯德基都有，百合里乜都有得食啊！我都肚餓啦，嗌翻一個板燒雞腿包，4件41蚊。食嘢先啊！點咗個巨無霸餐啦，食翻個麥當勞，食完就翻去啦。今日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咧再同大家介紹下東莞咧有啲乜嘢嘅郊遊景區同大家分享嘅。好，今集就嚟到呢度啦，拜拜。